啊係。都唔知邊落啊！哇！糯米雞都落埋啊喂！我唔驚過你啊！可能左邊仲好行。你啊，你翹起成嚿石飛出嚟。OK， 我自己會睇住啦。放心啦，我好細膽嘅，我都唔會亂嚟嘅。係啊，落錯啲位，成個棘死可能會。跟住又冇放晒掣嗰個先慘，放晒可能都過到，咬住仲衰。好嗱，帶你玩連身路。咩料？係 ，hello。係。依家真係啲小朋友真係細個玩都不得了。哇！呢個位係轉上嘅。走錯路，呢條路都好唔出色喎，好唔出樣喎。有人同阿姐揾出嚟啊嘛！哦，咁樣出嚟。喂，嗰時記得我哋落咗個地盤度啊？係，我知啊，封死咗。而家出咗去㗎。哦，又過翻嚟天水圍。即係細個學唔到呢啲，真係嘥料。細個學咗咧，啲姿勢靚啊，起碼。依家大個學難啲。好鬆啊！頭先叫嗰啲手咧放到鬆啊。佢係隨住架車去嘅咋，佢隻手冇俾力嘅，我見。好叻啊！好鬆啊！佢哋放到好鬆啊！佢哋個人。反而第一嗰個落咧都有啲緊，第二個落咧都好鬆噶啦，佢哋。都去踩呢個單車。係。佢哋真係去到個地俾翻力你先至吸一吸嗰陣，但係之前係一路好鬆啊。佢呢個地盤圍到好鬼大啊！咁大嘅圍到，咁牙定嘅？圍到幾個地方啊？好牙定佢。根本呢個一落去就係昂坪嚟嘅，佢係圍晒。兜死我哋，兜到我哋。兜一頭一尾落，中間落唔到。兜到我哋暈啦！第時都唔知乜撚嘢嚟呢度根本就。
又上又落嘅喂，嘥鬼力。哦，房署嘅公屋嚟嘅啫。high tea 下啦，係啊。帶你嗰間。